嗱，少林方丈釋永信出事嘅新聞啊，相信大家知啦，係嘛？咁呢幾日最紅嘅人咧就唔係釋永信噃，而係李國麟老師扮演嘅呢一個好有預見性嘅吐蕃國師。咁所以有粉絲留言問我：喂，鐘哥，呢個國師個名究竟應該點樣讀呢？嗱，呢一個字原本嘅讀音咧應該係讀鳩嘅，關關雎鳩，在河之洲不過可能因為呢個讀音同粗口嘅發音好似，咁所以呢有人覺得唔係咁文雅，所以就改讀成溝，算係呢個字嘅異讀音。咁大家查內地出版嘅字典呢，好多都係標注呢個溝音嘅。但係如果講翻呢個字原本嘅讀音呢，就應該係讀鳩嘅。咁其實呢，我覺得既然唔係同一個字係嘛，又唔係有心講粗口，咁同音咪同音咯，有咩咁大不了啫係嘛？你心中冇邪念嘅，凡夫走卒都可以立地成佛。你心中有鬼嘅，少林方丈一樣揾你笨實，大家話係咪呢個道理呢？